OK，各位生活大玩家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光頭啊。今日帶大家解鎖一套超級無敵嘅通風大平層。首先行出陽台係我哋嘅一個加長嘅景觀陽台，足足有成12米㗎。我哋南向望出去係一個超級無敵嘅別墅景觀。朝早可以喺度嘆住咖啡睇雲海，下晝可以開支紅酒喺度感受下園林燈光 show 㗎。呢個單位一共係有275方，做咗6房2廳4衛2個廚房㗎，南北通透，個風大到我直情可以喺客餐廳呢度放風箏㗎嚇。呢間房最大嘅賣點係咩呢？我哋嘅長輩套房同埋主人套房㗎雙套房嘅設計，老公半夜起身開黑打機唔驚嘈親老婆，嫲嫲呢晨運之後返到屋企可以直接喺自己個套房入邊沖涼，家庭和諧指數簡直係100分啦。好啦，行過嚟就係我哋嘅雙廚房，中西式嘅雙廚房設計，請個順德廚神返嚟，日日就可以喺屋企聞到大量雙皮奶嘅香氣啦。夜晚煮餸嘅時候，香到連我哋隔離屋啊都想過嚟搭食啦。入邊仲有個5星級嘅保姆房，自帶咗防鼻鼾安靜牆㗎。重點係獨立嘅保姆洗手間，解決世紀難題啊 Nice，以後再都唔使同工人姐姐搶馬桶啦。全屋嘅全新精裝，乾淨到連我哋曱甴啊都要買飛入嚟參觀。鎖匙在手，即簽即有。今日簽約，聽日就可以帶成班 friend 上嚟威啦。各位玩家朋友，你對呢間房點睇啊？有興趣嘅話，點讚加關注，隨時聯繫我啦。今日係咁先，拜拜。